OK，我而家嚟教你點會將依靠一邊入 General Ledger 嘅 payment voucher。首先你要找嚟呢度左邊嘅 General Ledger，click 咗落去咗之後，然之後你再撳呢個 payment voucher。payment voucher 呢個係入你哋公司嘅 expenses 嚟嘅，每一個月嘅 expenses。咁你就要撳一擺 add 啦，喺呢度撳 add 咗之後，你就 pay 同你就打，你要評論俾邊個？打個比喻嚟講，EMB 嘅 CMB 啦，即係入電費嘅嚟講就打 TMB。之後就係日期，日期呢個一定係跟住你電腦入邊嘅日期。當然，如果你想改日期都得，你 click 咗之後你再改，你改上個月嘅或者呢一個月都得，呢一日都得，你都可以改嘅。之後就係呢個 payment 版，payment 版你可以自由揀。如果你有好多嘅 bank 嘅話，你有用唔同嘅 bank，或者你係用呢個 CIMB bank 都可以揀嘅 payment 版，或者係 cash in hand 都得。根據你嗰個 expenses 俾你嗰陣時係俾邊一個方式，然之後呢個 check 話咧，如果你係通過 bank 嘅話，有啲可能係可以 check 嘅，你可以填你哋咩 bank 嘅 number。或者係有啲嘅係用 CIMB bank 或者白 bank，佢有佢嘅 receipt number 嘅，亦都可以放佢 receipt number 喺度，俾你哋自己方便比較睇。然之後呢個就係 bank charge 係有啲如果係有 bank 嗰度有 touch 到佢哋可能5千或者係2蚊，嘅話都可以打嘅。呢個如果係俾你放 bank charge。之後咧就係一個 description，description 大多數嚟講係根據你哋嘅 expenses 你哋係打嘅。打個比如嚟講，呢個係比如TMB 係咪入電費？可能呢個係上一個月嘅，就可以放 December 嘢咁解。呢個係 bill 嘅單。之後就係呢個 supplier invoice number。呢個咧你哋可以放呢個標單嘅號碼都得嘅。打個比喻嚟講，呢個係呢個標單嘅號碼都可以放嘅。放咗之後，再嚟呢度下底嘅 details，你就可以揀電費。因為我呢個係電費，所以我仲要放電費嘅 expenses 嘅 code。打咗之後咧 description 佢係跟翻上波嘅 description 呢邊嘅。當然，如果你想改都得，你想改都得。你分散波一樣，佢係講翻上邊。然之後你再入你片咗幾多俾呢個 TMB。之後你就可以 set 上嚟，set 咗上嚟咗之後，你哋就可以走嚟撳呢個 preview。preview 嗰陣時有好多個 format 嘅，你哋可以撳呢個係開開嘅 preview，或者係撳其他嘅都得。呢個就係 preview 出嘅 format，之後你就可以 print 㗎啦。